自己人生自己話事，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今日阿娜又移師咗呢個外景場地啦。咁啊，剛才咧大家見到啦，咁啊有身邊呢個咁靚女嘅 Angel 啦，同埋大家好熟悉嘅 Yubi 老師啊。咁話說我頭先我哋咧就一路咁行入嚟大澳啦嚇。今日都係一個旅行之旅咁樣嚇。咁入到嚟之後咧，咁我哋啱啱咧就由 Angel 嘅帶領之下咧，我哋就睇咗呢個勝利香蝦廠裏邊嘅唔同嘅產品啦。咁我又祝你呢個第三代傳人之一啦。咁我想祝你傾下偈啦。我哋好 casual 咁樣同大家傾下先。哇，其實我想問咧，究竟大澳大家都知係香港嘅水鄉啦，咁係咪因為個地理環境而造就咗咧？我哋入親嚟頭先見到好多沿途好多遊客咧，都一定會買蝦醬啊、蝦膏啊、鹹魚啊、蝦乾啊，究竟個情況係點樣嘅咧？Angel，咁啊，大家都知道大澳就係呢個東方威尼斯啦，有咁樣講啦。咁因為佢係一個水鄉啦，咁然後佢有一條水道啦，咁就會有好多你見到出邊有好多遊客咧，街上面都好多話去坐船仔睇海豚。咁睇海豚又生活喺呢個鹹淡水交界嘅。咁點解又會有鹹淡水交界咧？因為咧大澳就係位於咁。即係香港嘅呢個叫做西南邊，咁然後咧就隔離有咩咧？呢度行出碼頭都會見到嘅就係港珠澳嘅橋啦。咁所以珠海、澳門、香港就呢個三地，咁河流咧就係啲淡水嗰度流出嚟，咁所以就變咗咧呢一個點啦，大澳咁近呢個點咧就會有好多海產。海味咁造就咗咧，就係啲漁民亦都會喺呢三個 point 即係呢三個地方嗰度就做貿易，即係盤古初開啦，即係唔係而家咁 fancy 咁，但係以前就係我要坐船去，可能去珠海嗰度做貿易，或者去澳門嗰度，咁就好方便好近啦。咁亦都有中間咧呢個珠江三角咧有好多漁獲咁樣嘅，咁大家咧就會點解會後期會有賣蝦膏、蝦醬啊呢啲咧？咁因為唔係成日賣到大魚噶嘛，係咪先？即係除咗魚蝦蟹之外啦，咁都會有啲細啲嘅點講咧？其他嘢係啦，出到其他嘢，咁新鮮賣唔晒噶嘛，係咪？咁有時候就會醃鹹咗佢啦，跟住咧就嚟保存，咁就會有鹹魚嘅衍生啦，係咪？跟住如果蝦膏、蝦醬咧，其實就係銀蝦仔，係啦，銀蝦咧就係一啲鱗蝦嚟嘅，咁就加鹽，咁就佢就會發酵咗做一個好美味嘅食品，然而佢嘅價錢就冇話大條魚或者係喂龍蝦咁貴嘅價錢。咁以前古代嘅即係老比較可能30年代啊嘅人就會覺得哇撈飯都好香啦，係啦，蝦膏蝦醬，即係一時間可以食嗰幾碗飯。頭先咧，其實我哋睇你鋪頭裏邊唔同嘅產品咧，其實我知道咧，包括我在內咧，同阿 Yubi 老師都靜雞買咗好多產品翻屋企。係啊，我哋食呢個金蠔啊，我覺得最好味啊！係啊係，咁我又想問下咧，可唔可以簡單同即係觀眾講下，其實蝦醬蝦膏簡單嘅製作流程係點樣？製作流程咁咧大家見到我哋呢度身後啦嘅環境啦，即係背山後面海咁樣啦。我嗰個泳池嚟嘅，細個嘅泳池啦。咁其實咧漁民咧咁就以前咧有拖網嘅時候啦，即係啲漁船啦拖網，咁佢哋咧就會收咗啲銀蝦仔，咁就可能凌晨嘅時候就打定電話俾我屋企人，就話喂，有蝦有幾多擔蝦嘅？我哋通常因為係以前係用嗰啲竹籮去，因為嗰啲可以隔水啊嘛，明唔明啊？啲竹籮有穿窿噶嘛，咁佢就會將啲銀蝦咧就一籮籮咁樣咧擺喺度，咁即係佢話我有收到10擔嘅10籮嘅蝦啦咁樣，咁佢就會拎晒上岸先，跟住就同個即係嗰陣時係5、6點收到電話，咁可能6、7點咧就要開始喺度同佢喺個碼頭嗰度係啦交收，咁佢就會搬上嚟呢一個地方噶啦。咁先係隻蝦啫嘛，都未加鹽，係咪？咁然後咧就即係我細個就睇住我爹哋咁樣做嘅，係因為佢係第2代，我哋第3代啦。咁然後咧就將佢鏟入桶，鏟入呢啲後邊身後即係藍色桶，係啦。咁然後就再加鹽。咁加鹽個比例咧有啲唔同嘅。咁蝦膏咧就點解話咁多人就話淡口蝦膏？因為咧佢嗰個份量咧就會少啲嘅，而蝦醬咧鏟鹽咧就會真係多啲嘅。咁就等佢喺個桶裏邊咧就發酵咗先。咁晏晝咧就會攞去磨噶啦，就磨翻個漿。咁當年就係呢啲啦，但係咧因為而家真係咧人手咧就會電動噶啦，真係做唔到咁勞碌嘅工作啦。咁其實呢啲磨都係同豆漿一樣，都係一樣嘅性質
得啦。咁因為豆漿就係擺豆落去再加水啦。蝦醬咧同埋蝦醬咧磨嗰個汁出嚟啦，叫做因為我哋要曬乾先變成蝦醬嘅，就係將啲銀蝦擺落去，擺埋啲鹽落去，咁之後就會磨咗啲蝦醬喺嗰啲程度噶啦。咁之後咧就曬製佢。咁我哋做嘢咧係要靠個日頭嘅。如果嗰日打風落雨咧，我哋係唔得嘅。所以咧好天斬埋落雨柴，即係我哋你比對下就知道。係喎，好明顯啊！大家見唔見到？即係我爹哋在做。你健康膚色啊，我呢啲就病壞膚色嚟嘅。就即係我哋一定要即係同個啲蝦膏蝦醬啊一齊曬，所以普遍咧我哥哥啦、我老豆啦、有我堂細佬啊嗰啲屋企人全部，因為我哋一行出門口就曬太陽啦。咁同埋做即係曬製嘅過程咧，我哋都要 under 喺個陽光下面做嘢，咁所以我哋嗰啲保護套裝啊、防曬袖啊，即係已經加咗防曬袖。要曬有冇話曬幾多個鐘或者曬幾日？即係你哋點去計嗰個曬嗰個時間咧？曬嘅時間其實就係一定要猛烈陽光啦。咁我哋一鍋嘅蝦醬咧就係嗰啲竹鍋嚟嘅。咁然後咧就一個圓圈咁樣係曬製啦。以前最鹹豐年代係400鍋、400-500鍋係啦。同一時間延伸到去後邊係啦。咁嗰陣時屋企人超級齊整嘅400-500鍋出產量係大概90年代啦。咁但係曬製嘅時候咁好啦，呢度因為磨咗個蝦醬就擺喺個鍋度曬，咁咪係咪 keep 住？點解我哋要用竹鍋？就係因為佢可以 drip 嗰啲多餘嘅蒸發咗嘅蝦水，即係上蒸下浪咁樣就會係 drip 晒出嚟啦。咁然後咧一日要大概反佢4-5次，先會變成一撇撇嘅，就唔會咁 liquid，即係咁係啦咁水液態咁樣咯，係啦。咁最後尾啦，咁其實咧真係好天嘅話咧，一日咁樣翻4-5次，佢啲水分基本上就蒸發晒㗎啦，咁就變咗成醬。咁我哋就會都係收埋喺嗰啲藍色嘅桶裏面做儲存。咁咧儲存之後咧發酵1個月就可以入瓶去俾客㗎啦。咁因為佢會有一種叫做回香，咁就要用過1個月嚟等佢回翻嗰個香味，咁先可以去賣，即係而家大家買到嘅蝦醬嘅。即係其實好似都酒咁樣，都要漚一啲時間嘅。類似即係你要發酵佢嗰個味道先會出嚟嘅咁樣咯，係啦，濃味啲咯，濃郁味啲咯。咁我頭先講嗰個係蝦醬啦。咁如果蝦膏嘅話咧，其實就係新鮮蝦，我咪話都係入桶嘅，但係佢個鹽分冇咁多嘅。咁咧就係先咧就係曬成蝦片，即係都要打碎佢一浸。咁但係就唔使話打到好液體咁樣嘅。咁然後又係放喺個鍋嗰度，咁 under 太陽曬，咁佢就會自然咧，因為佢冇打得咁碎啦，咁佢就會易曬乾啲嘅，即係冇咁 liquid，即係液體嘅狀態。咁咧就係一日都係翻4-5次，咁佢到最後尾嗰轉咧，其實就已經差唔多變晒蝦片㗎啦。即係因為我哋要用鏟去鏟起佢嘅，咁然後咧就蝦片，我哋再用人手倒模咁捏，所以你會見到市面上買到嘅蝦膏係一磚磚嘅，點解？咁點解啲蝦唔係即係啲銀蝦仔係好細粒㗎嘛？咁最後尾你曬完蝦片之後再倒模壓製過咧，咁佢就會變成呢個一磚磚啦。即係保存又好，零售賣都好，都會容易啲。係啦。咁我想問，如果係兩種食法，好多人都即係時時都會話：你究竟我咩時候要揀蝦醬啊？咩係啦，即係突然間變咗美食節目先啦。經過頭先啱啱上完歷史堂，等大家都知道我哋究竟原來因為大澳水鄉嘅地理位置就造就咗咁嘅唔同嘅產品出嚟啦。而家請教Angel 關於個飲食嘅嘢啦。其實我咧就煮嘢食咧都係被訓練出嚟嘅，因為係啦，因為爹哋媽咪就好知道點樣煮用嗰個蝦膏嘛，我就會大個之後先識嘅。咁但係我平時啦同客人介紹嘅話咧，就完全係知道嗰個 step by step 啊，你完全錄咗我嗰段嘢咧，咁就基本上煮到出嚟嘅。你哋兩個係咪煮餸嘅先？都得㗎。阿 Yubi 煮得比較多，嗱我都有嘅，我都煮到少少啦。譬如講下蝦膏先啦，蝦膏一般用途咧就係攞嚟炒飯或者蒸豬肉嘅。咁我會講下啦，點解唔用蝦醬嚟蒸啊？咁蝦膏咧，因為佢本身個鹽分咪比較少嘅，就淡口啲啦。咁但係蝦味又濃啲嘅。咁蝦同豬肉呢一個配搭咧係好好嘅。咁所以蝦膏咧就譬如可能你買咗啲豬腩肉啊，或者係叫
做排骨啊都好啦。咁一碟就加米酒加糖，加埋生粉碾咗佢先，跟住蝦膏咪一磚磚嘅長方形嘛，咁你就切片好薄得㗎啦，鋪3片落去，跟住就攞去蒸，蒸完拎翻出嚟成碟餸撈勻佢，咁就加翻啲葱花就可以送飯嘅，咁就都好正嘅。如果你用蝦醬嘅話咧，就會好似醃個豬肉咁啊，咁你醃完之後，但係又好似係鹹啲，咁蒸完出嚟係會有稀汁嘅。而你就咁蒸蝦膏豬肉咧，咁你撈飯咧都會唔覺得佢鹹親，而又佢就真係你又啖啖係啦蝦膏咁樣嘅香。咁如果蝦膏炒飯咧，就係因為如果你用醬嚟炒飯，你個炒飯底咪濕咗咯，即係你都知道，如果係煮開嘢食就知啦。咁蝦醬嘅用途啦，蝦醬咧而家以前咧就成日蝦醬咪鮮有通菜係咪？一定聽過啦，啲茶餐廳嗰啲。咁但係我哋呢一代就一定會係研究更多唔同嘅菜式，例如你去 BBQ 係啦，去 BBQ 都會醃雞翼，可以蝦醬雞翼 BBQ 啦，又可以蝦醬豬頸肉 BBQ 啦，跟住仲有好多啊，都通常蝦醬就唔一定係鮮有通菜咯，其實炒其他菜都得嘅。頭先我哋去咗酒店咧，佢蝦醬係醃咗豬扒，同埋佢都有真係有用嗰個蝦醬嚟醃雞翼，都非常好食。大家喺屋企可以試下呢個新口味咯，即係唔係淨係話用蒜頭啊。咁其實蝦醬雞翼咧，其實就唔係話大澳 local 呢度去研究出嚟嘅，其實咧就係新加坡，因為新加坡嗰邊可能都有馬拉盞啊，亦都會有啲粗粒蝦醬啊，咁佢哋咧就都有做蝦醬雞，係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就都會知道呢個，咦原來係佢唔係淨係醃豬肉噶喎，其實都係可以醃埋雞扒啊，或者係雞翼啊咁樣嘅情況咯。好 ，Angel， 我想問咧，我哋行入嚟嘅時候，我就見到咧好多啲遊客啦，同我以前嚟咧已經唔同啦。以前好多 local 嘅，但係而家好似好多遊客，咁你覺得咧？不如我講下呢幾年嘅歷史啦。咁就其實疫情嘅時候啦，我哋講疫情，我哋唔好講盤古初開啦。咁疫情嘅時候咧，就大家冇得搭飛機係咪？咁就真係好多 local 就話有好多人咧行到入嚟大澳咧就話我係香港人，但係我未入過嚟大澳喎，咁一次都未有喎咁樣。咁就可能因為靠疫情嗰陣時候咧，即係大澳嘅經濟啊，因為你淨係可以去離島都係長洲、大澳啊呢啲咁樣咧漁村，咁佢就會變咗比較。我哋就真係多啲遊客嘅，咁反而就會嗰陣時候咧推蝦膏蝦醬啊，有埋話俾佢哋聽點樣整雞翼啊嗰啲，就會即係多啲 local 嘅客人啦。咁然後咧調翻轉啦，咁因為一路咧都會有即係國內嘅旅客啊咁樣會入嚟，咁都知道呢度大澳就係出名蝦膏蝦醬，都會過嚟嘅。咁當然啦，外國客都會有啦，有一啲鬼佬係會話哇好smelly 啊咁樣，咁但係咧當你話俾佢聽可以原來可以整雞翼或者係點樣嘅時候，佢哋就會都會想買一樽翻去試下，咁個比例就係咁上下。咁好啦，到 after 疫情咯，個個可以飛咯。而家咧我哋就會比較專注發展一啲就叫做深度遊啦，類似啦咁樣，咁亦都會有啲工作坊嘅。咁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個蝦膏蝦醬嘅製作咧，其實係一個非物質文化遺產，係啦嘅，即係列入咗啦。咁變咗咧咁有一啲社區，就算可能係鄉議局啊，或者係非遺辦即係嗰邊啦，咁佢哋都會好想即係 open to public 嘅，咁有啲 local 嘅團啊入嚟認識下我哋點樣製作蝦膏蝦醬啊咁樣。除咗因為大澳都會有幾樣嘢嘅，鹹魚製作都係會係一個非遺嚟嘅，然後鹹蛋製作都係嘅咁樣，所以就都會有好多本地嘅，就算係中小學生啦，即係學生甚至大人都會有興趣入下嚟大澳呢個小漁村裏邊去感受下啲文化啊咁樣樣咯。但係我有個問題想問喎，你頭先話幫我聽個蝦膏蝦醬咧要騰㗎嘛？咁佢係啦，咁佢點樣攞就佢做完咁點啊？佢哋會咧就聽一個 tour 啦，咁然後咧就係啦，我哋就話俾佢聽到最後尾咧就入咗桶咯喎，最後尾咧就會係俾佢哋自己做下即係啲小手工去裝瓶啊嗰樣嘢，咁佢哋就有翻個戰利品咁樣樣。即係由於時間關係，你做咗你就做咗某啲嘢㗎。因為你話搞一啲真係深度遊咧，如果住宿嗰邊咧，大澳就冇咁多嘅，酒店都係得10間房，你諗下，即係9至10間房啦酒店。咁所以變咗如果我哋可能或者會唔會有啲咩體驗班啊，暑期體驗班，但係因為通常都要好耐嘅時間先會做到。咁一來都講翻歷史就係
我哋新鮮蝦啦，銀蝦仔嚟噶嘛，喺海上面撈上嚟噶嘛。因為而家即係之前啦，喺2012年嘅時候咧，政府已經收晒啲拖網漁船嘅牌㗎啦。咁而家其實好少量咧，得啲艇仔有時候真係會捕撈到，可能話以前係真係幾百咯，幾百咯。而家可能即係一年嘅話，即係可能係一兩咯。咁但係我哋而家係做咩咧？我哋而家其實咧就係始終咧就係老豆喺知道，即係我爸爸啦，第二代啦，佢知道呢一個趨勢嘅時候咧，就已經喺大陸嗰邊咧，都會同啲 partner 咧都會商討咗點樣做，咁所以佢哋就係啦，收啲蝦翻嚟，咁我哋就再做後期製作咁樣嘅情況咯。咁我覺得今日咧，我同阿 Yubi 老師咧入到嚟呢個大澳咧，即係除咗頭先我哋食咗一啲好美味同蝦醬啊或者鹹蛋相關嘅菜式之外咧，亦都喺唔覺意地，原來唔好睇下 Angel 咁後生咁靚女，即係完全係一個行走中嘅人肉歷史字典啦，講咗好多歷史俾我哋聽啦，又加埋我哋煮嘢食啦，我覺得今日真係佢其實好多得着喎。咁亦都真係想同啲觀眾講啦，我知道大家咧可能都好中意北上，除咗北上之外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咁啊，大家都係自己話事嘅啫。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不妨都可以嚟下，即係好似大澳呢啲小漁村咁樣啦，即係家大細嚟感受下成個氛圍啊，甚至可能參加好似頭先 Angel 所講嘅一啲有關團體舉辦嘅一啲工作坊啦，咁啊俾啲小朋友一啲另類嘅體驗啦。再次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同我哋傾偈啦，咁亦都希望真係下次如果我同阿 Yubi 再入嚟嘅時候咧，又要麻煩你招呼我哋咯。今日就同 Angel 傾到呢度為止先，我哋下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